咁呢條片咧，我就想話俾大家聽咧，secondary dominance 點樣用嘅。咁我哋就睇一睇一個 example，就係那些年。咁那些年咧，其實呢首歌咧，佢用 secondary dominance 咧喺唔同嘅位置都有使用啦，同埋佢嘅使用咧係令到呢一首歌咧係增加咗嗰個辨識度嘅。嗰個辨識度係因為嗰個 chord 一出咧，你就會 feel 到成首歌有一種統一性，佢就會好中意用嗰個聲音去變成佢個 signature 喺裏邊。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份譜先。咁我諗大家都聽過首歌，咁我就唔由頭播一次啦。咁我純粹去 highlight 翻你見到有 secondary dominance 嘅地方。一開始其實 introduction 咧已經有 secondary dominance 啦。係啦，呢度佢就係 F7 on C， 一個第二轉位嘅 dominant 7。咁咧好明顯就係佢係 B flat chord 後邊嗰個 B flat chord 嘅5/7 chord。咁個 B flat 咧喺 F major 嚟講咧係一個4 chord 嚟嘅，所以呢一個 chord 咧就叫做5/4/3 5/4/3/4，係 B flat 嘅 secondary dominant。咁佢呢一度已經滲咗少少 secondary dominant 出嚟啦。咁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佢成日用嘅，就係最 key 嗰個 chord 咧就係 A7。A7 咧就係 5/7 of 6。咁佢呢度就用咗第一轉位就 5/6/5。無論係 verse 又好 chorus 都好咧，佢都會出現而係作為一個幾具辨識度嘅一個 chord 嚟嘅。咁我哋聽一聽verse 呢一個位。咁佢呢一個 chord 一 chord，跟住 five on 5/6 chord，跟住落去呢個 A7 on C，係啦。呢一個咧，佢一開始咧就已經用到 secondary dominance。其實咧，好似講緊故事，一開始話俾你聽，我呢一個故事係好精彩一樣啊！聽多次啊！OK，咁佢去到後邊少少咧，其實 first 之後落去都有嘅。係啦，你聽到 B flat 係4 chord 去5，佢做本身咧其實係應該用3去6嘅，4/5/3/6啊嘛。但係咧呢一個地方咧，佢就用咗 secondary dominance 就 replace 咗本來個 A minor。佢本來咧 A minor 去 D minor 咧，其實都係好正路4/5/3/6嘅 progression 嚟嘅。咁因為 A minor 去 D minor 咧，亦都可以構成佢個 interval 上邊咧，亦都可以構成5/1嘅關係。所以 secondary dominance 有陣時咧，佢唔係淨係擺喺你 target chord 嘅前邊咁簡單。如果你喺個音樂裏邊有啲本身嘅 progression 係已經係構成咗5度嘅關係咧，其實大可以 replace 咗本來個 chord 變成一個 dominant 7。就好似呢個例子，將 A minor 本身係 A minor 嘅嘢就變咗 A7。你見到個 melody 咧本身係冇任何嘅 sharp fret 嘅，其實佢配翻 A minor 係冇問題，但係呢度就用咗 A7 啦。聽多次。跟住做 B flat minor，咁呢一個係一個 modal interchange 嘅 chord，做 approach 去4去5，再 approach 去一個 half cadence。咁嚟多一次個 verse 咧，都係做緊同樣嘅嘢，就係 F 去 C on E，再 A7 on C sharp，仲有一個第一轉位嘅5/7 chord secondary dominant。嗱，咁佢嘅其實個密度仲唔係好高嘅，用呢個 secondary dominance 喺 verse 嚟講。咁但係去到 pre-chorus 咧，佢就開始出現得多啲啦。聽下。好，
好，呢一度咧已經出現咗3個 secondary dominance，分別咧就係 D minor 之前嘅5/7 chord出現咗2次，同埋一個 B flat 之前有一個5/7 chord，咁就係5/7 of 6同埋5/7 of 4。跟住咧佢再 lead 入去呢一句嘅弦咧，佢就做咗一個叫做 linear motion 嘅嘢，將個 bass chromatic 咁落。咁呢個嗰啲 chromatic 去行法咧。呢4個 chord D minor、C sharp augmented、F on C 同 B minor 7 flat 5咧，其實佢係成件事都係當 D minor 咁去睇，as 一個6 chord 咁睇，純粹係將個 bass chromatic 咁去行，去邊呢？就係去4 chord，去咗4 chord 嘅 modal interchange。聽多次啊，個 bass 係 D，個 F 同 A 咧就喺前邊 keep 住，跟住。呢個係 C sharp augmented chord， 跟住 F on C 其實都係喐緊個 bass， 跟住再喐。呢個咧係一個 sharp 4嘅 half diminished 7嚟嘅，喺流行音樂就會成日使用。佢嘅終點咧就係去呢一個地方，再落去 C chord。B flat minor。其實呢一個咧，如果你睇翻個 melody 咧，佢個主音，佢個 chord 通係有個主音，其實呢個應該係一個2 chord 嚟嘅，就落去 C chord。咁我哋聽下成個 chord progression 就係，跟住落個 secondary dominance， 跟住去 D minor， 再落多個 secondary dominance， 去4 chord， 5去1。secondary dominant 去 linear chromatic 落 modal interchange 嘅4 chord 落5 chord 做一個 half cadence， 就係咁。之後咧 chorus 啦，佢亦都再出現翻嗰個 A7 on C sharp 喺個相同嘅位置啊。咁佢呢一個位咧，其實同 first 嘅 progression 咧其實好似嘅，只係佢落咗一個 modal interchange 嘅2 chord。咁呢個 modal interchange 有啲同之前我哋講嘅唔一樣，因為如果你心水清嘅話咧，如果係 major key 咧，2 chord 本身就係 minor， 但係咧 modal interchange 係應該借個 diminish 或者係個half diminished 7嘅2 chord。但係喺呢度咧，佢用個 major 嘅2 chord， 咁其實佢因為借咗係 Lydian mode 嘅2 chord 嚟嘅，咁個情況咧，其實咧聲音響上有啲似嗰個 sharp 4嘅 half diminished 7，咁位置上同功能上都似嘅。咁我哋再掃落去啦，咁行嘅 progression 都係大致上係咁樣，去到 chorus 嘅重複第2次，亦都係會出現嗰個 A7 on C sharp。聽多次呢一個位，跟住呢，佢就有少少唔同。佢呢就有少少 reharmonization 咧，因為之前呢啲咁樣嘅樂句咧就係 G minor 去 C， 跟住做 A 就去 D， 但係咧而家去做 G minor 去 A7， 再繼續 A7 去 D minor。咁你亦都見到佢係用 secondary dominance as 一個 replace 嘅作用，即係去取代本身既有嘅和弦，但係本身同一個樂句咧，佢類似用嘅樂句咧就用 G minor 去 C。A minor 去 D minor 就冇用到任何 secondary dominance， 但係佢再重複多一次嘅時候咧，佢就 G minor 去 A7 去 D minor。咁呢一個係有少少變奏嘅做法嚟嘅。咁大家如果可以嘅話咧，就聽一聽本身嗰首歌，跟住再去留意下個聲響上嘅唔同喺邊度，跟住再重複咧，其實係冇乜
大分別，同之前發生嘅嘢有少少地方嘅 chord 係有少少唔同嘅處理，但係其實大同小異嘅。我諗相信大家都明白去使用嘅方法同位置。咁但係有度地方咧比較精彩，我都幾中意嘅，就係去 music break 呢一度。咁咧佢又用咗呢一個secondary dominance 嘅 preparation 喺呢一度，佢連續用咗2個嘅 preparation 嘅地方。咁我哋聽個聲啦，咁就都係4536，跟住做落去2，再落多個，就係咁樣。咁佢個 melody 就係咁。大概係咁樣。咁佢呢一度其實呢啲 chord 咧都行得好靚，佢用咗連續2次嘅 preparation， 再加埋secondary dominance 喺裏邊。大家可以留意下啦，佢 D minor chord 係個 target chord， 雖然佢淨係 hold 咗2個 bar 個 target chord 啦。咁咧就用 D minor 嚟諗咧，佢個2 chord 咧就係 E minor 755，佢個5 chord 就係 A7。咁佢一踩定咗係 D minor resolve 咗去 D minor 之後咧，就即刻再行第2個 secondary dominance 同埋佢嘅 preparation， 就係 B flat 嘅27同埋57。咁呢次咧佢又用咗 minor 7，就唔係 minor 7 flat 5。點解咧？因為 B flat 係一個 major chord， 所以佢個2 chord 咧係一個 minor 7 chord。咁亦都見到一個 chromatic looks 咧，就係個 E flat 喺裏邊。好啦，跟住咧重複多一次嗰個 music break 咧，佢就行咗 modal interchange， 就冇行嗰個 secondary dominance 嘅。有少少變奏。咁你見到啦，呢度有個 flat 7嘅 chord， 其實聽到其實有埋 D flat 呢個音咧，其實係 E flat 7嚟嘅。咁就再做一個大3連 D flat E flat 做去 F， 咁樣去完結咗呢一個位。呢一個位其實好澎湃嘅，如果你睇埋佢個 MV 都係好澎湃嘅地方嚟嘅。咁再重複入多一次 chorus。咁咧，我覺得呢一首歌佢嘅佈局或者用 secondary dominance 嘅地方咧都好靚嘅。佢唔係用好多，但係咧就用得好巧妙，或者叫做好有安排啦。因為佢再 tension 大啲嘅地方，或者再climax 啲嘅地方嘅時候，就會用多啲再撈多啲 modal interchange 喺裏邊。咁我覺得都好值得大家去學習嘅。咁大家可以去睇一睇份譜，再去聽一聽首原著，你去睇一睇佢點樣使用佢啲 chord。